左右左。幾耐冇打過保齡球咧？起碼10年8年啦。好多㗎，作為一個運動員咧，心態好重要嘅真係。到女以前打保齡。冇。點解嘅？偷偷地講啦，依家。係咯，你偷你話我知啊，我最多放上 YouTube 唔話俾媽咪知啊。爪唔係喎，排骨鳳爪飯喎，唔係係啦排骨飯。45蚊。我哋而家去咗沙田富豪保齡球場打保齡啊！如果呢度要嚟泊車咧，可以咧買一張泊車優惠券，但係最多買一張嘅啫，咁就13蚊，咁啊就包1個鐘泊車嘅。如果冇著物嘅朋友仔都唔緊要，點解咧？有密碼嘅8蚊啊，8蚊一對。如果係星期六夜晚咧，就冇得買1個鐘嘅拎嘅，咁咧就一定要係一個人一鋪一鋪咁買，再加埋一定要租鞋嗰個錢。咁租鞋一個人就15蚊一位啦。咁然之後咧玩一鋪，即係總共一人碌20次咧，咁就係51蚊啦。咁所以咧4個租鞋，再加咧4個人咧，每人一局就係264蚊啦，total。選手 Cam。1號選手 Cam 出現，喂，着緊鞋1號選手，1號選手係啦，1號選手。喂，佢冇分放數㗎，喂！準備1、2、3，哇！勁啊！勁啊！哇，好似好犀利咁喎！哇，落打正中間喎！哇，勁啊，好勁啊！Give me five，媽咪。啊！幾耐冇打過保齡球咧？起碼10年8年啦。10年咁勁。係啊。你用開幾多磅嘅波啊？真係唔記得喎，應該15磅嘅。甩下先，逐個試下先。準備啦！呢個師兄12磅啊，粗米啊！好粗米㗎，12磅。哇，咁乸大力嘅，哇，咁勁嘅位置是咁犀利嘅喂。Give me five，係啦，犀利。人生咧第一次打保齡球啊！呢個係人生第一碌我話你知，真係啊，大佬唔係講笑啊！你知我又冇 friend 又冇繩，望住我出街冇計啦。你啊！卡窿正，撞呢度飛過去，打咧右手邊個粒，然之後就一個回馬槍一嘢爆過去左手邊。過嚟 follow me， 好，好嘢8磅波，8磅波啊，8磅嘅，隨心，主打個隨心。打中咪容易，打唔中先難啊。咪係咯，練下先。正所謂打中容易，打唔中先難啊！哦，喂，保重。要唔要快？人生就係咁 dramatic 㗎啦！每當你以為你輸嘅時候，你就係逆轉勝嘅時候啊！喂，哎呀！一隻啊，特登打㗎呢一隻，係啦，就係瞄準呢一隻。好有台型啊，爸爸你，係咪成日打㗎？你後生嗰陣時大佬。唉。我今次有個策略，就係學下爸爸嘅步伐。我記得係左右左咁樣嘅。首先咁樣企好，跟住左右左。最緊要咩啊？型啊嘛！嗱，我到時咧 keep 翻李全仲嗰個落去呢一個畫面嗰度，左右左。咁啊掂晒啦！翻攞同一隻色嘅波先，大家錄啲帶。係喎，你咩色㗎啱啱？哇！嘣一聲，又黑。喂，下一位，犀利啊！差啲全中啊！得睇你個 animation 係點嘅先。哇，差1粒喎，爭3號啫喎。睇你表演啊，咁就。哇！睇緊張嘅神情，就嚟出賽之前。好，試下先。哇！一支好難嘅好似。哎呀，歪咗少少啊，歪炮啊！哎呦，爭啲啊，失望嘅背影。都算好㗎啦，幾10年未玩過啊，大佬。係，都好勁啊！喂，呢招咪失傳咗嘅跪地落坑水，又落坑。你搞乜啊，師兄？落完左落右嘅都有。心態問題啊，好多㗎。作為一個運動員咧，心態好重要嘅真係。哇，勁啊！重炮，哇，好似0.5倍速。哇，勁中一粒。點啊？有冇流汗啊？冇。媽咪，佢有冇帶過你嚟保齡球場拍拖啊？冇。但係睇佢個款似係成日喺保齡球場溝好多女喎。佢之後都好少打保齡。點解唔帶佢打保齡啊？你咁有型打保齡。嗰陣時好似覺得冇咁興啊嘛。打保齡都溝到啦，使乜打保齡嘅？咁咧，佢臨閂門15分鐘前咧就響鐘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睇可唔可以喺完場之前咧就打埋我哋剩翻嗰啲啦。係。應該前一後。係一前一後。分咗
係。哦，OK。係嘛？係嘛？試下先，踏右腳揈出去。睇先，睇先。點啊？認唔認啊？喂，盡做啦！下一位，下一位。喂。噗一聲，你冇屎咪手指公。哇，好啦，最後揭盅完嘅，聽得係玩咗1個鐘嘅。咁就玩完呢個保齡球啦。點啊？10分幾多分？10分幾多分？爸爸，保齡球。10分幾多分？好玩。9分咯。 9分，咁個分扣咗喺邊啊？9分係有少少生疏啦咁啊。哦，技術問題。好啦，咁拜拜啦，拜拜啊。拜拜。拜拜。爸爸幾真摯嘅笑容。點啊？有冇掀起啲童年回憶啊？有少年回憶。少年回憶。溝唔溝到女以前打保齡？冇。點解嘅？偷偷地講啦，而家。係咯，你偷你話我知啊，我最多放上 YouTube 唔話俾媽咪知啊。原來呢度有鳳爪，唔係喎，排骨鳳爪飯喎，唔係鳳爪排骨飯。45蚊，做咩食啊？你睇有薯條仔啊，係真係咩啊？排骨行先，鳳爪行後。即係如果中意食鳳爪嘅人啱晒啦，中意食排骨就啱晒啦。但係中意食睇住嚟講都講錯。但係中意食鳳爪咧，就可能個粒數會少啲，因為咧佢係排後嘅。鳳爪排骨飯，係鳳爪不嬲都係少啲嘅啦。係咩？